定要幫到佢㗎。我去推輪椅俾佢坐上去啦。唉，推住輪椅喺學校裏邊行真係唔方便啊！係啊，樓梯同埋狹窄嘅走道都好難行過去啊。係啦，我希望有啲方便啲嘅方法啦。我哋可以利用人工智能嚟控制輪椅，咁樣嘅話用手勢或者語音都可以移動。首先，我哋需要編寫代碼嚟辨識手勢，我哋可以利用 Google Teachable Machine 嚟訓練手勢辨識模型。好，我先拍攝幾張手勢嘅相片，呢個就係向前嘅手勢，再嚟就係向左、向右同埋停止嘅手勢。而家就叫 AI 學習呢幾個手勢啦。訓練完成啦，我哋都可以加入語音控制喎。等我錄製語音指令先。前進、後退、左轉、右轉、停止。通過 Google Teachable Machine， 我哋可以輕鬆訓練 AI 辨識唔同嘅手勢或者語音指令。訓練好模型之後，我哋需要編寫代碼嚟連接 AI 模型同埋伺服馬達。睇下，當 AI 辨識到向前嘅手勢或者語音之後，就會發送指令俾馬達。真係好啊！我可以而家自己控制個輪椅啦。係啊，冇錯，成功咗啦！科技真係好神奇啊！可以用我哋嘅發明品幫到你，我哋都好開心啊！冇錯啊，呢個就係團體嘅努力成果。耶！